配眼鏡咧，最緊要梗係店鋪優惠活動啦。依家個折頭咧就可以從400再打一個5折嘅。未試過呢種咁樣嘅款式。Hello， 歡迎嚟到 OpenRun 大灣區。喺深圳嘅福田啦，有一間專注於做高端視光服務嘅眼鏡鋪。作為全國連鎖擁有50多間門店嘅品牌之一，佢喺多個城市都有賽斯授權嘅專家店。咁店鋪入邊唔單止有進口品牌嘅鏡片同埋鏡框啦，佢仲有非常之專業嘅黑科技驗光儀器喎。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去睇一睇呢間眼鏡鋪，仲有啲咩優惠同埋驚喜帶俾你哋啦。Let's go！樂雅視光位於福田區金鐘環國際商務大廈，交通便利，周邊商圈繁華，從地鐵會展中心站步行幾分鐘即可到達。店鋪嘅裝修簡約大氣，鏡框款式豐富多樣，從經典到時尚應有盡有。更令人驚喜嘅係，店鋪入邊仲提供免費嘅 High Tea 服務喎。配眼鏡咧，最緊要梗係店鋪優惠活動啦。針對翻港人配鏡咧，我哋國際品牌鏡片咧係可以打到3.5折嘅。賽斯咧仲有節上節優惠，只要你配鏡片咧，鏡框咧就免費送噶啦。所以呢進一步咧已經係幫大家優惠咗好多噶啦。無論學生黨啦，或者係職場人士啦，都可以喺度揾到性價比最高嘅配鏡方案嘅。而家我哋啲國內品牌咧又係減400蚊打5折嘅，400蚊呔架免費送，即係你配隻片咧，基本上可以送隻架噶啦。嗱，好似呢啲鏡架嘅話，千零蚊都係300蚊左右嘅啫。哇，都幾多款式下喎。係啦，咁你想要啲咩款咧？幫你介紹下。我中意啲金屬框，即係年輕啲嘅。嗱，呢隻款就最啱你啦，呢個咁年輕。OK 喎，呢一副都係400蚊啊？係啊，400蚊呔架免費送。嗱，我哋有啲世界名牌同埋設計師品牌鏡架嘅。嗱，有4條狗啦、IC Berlin 啦，同埋百度 VP 啊，呢啲都係眼鏡界之中嘅設計師品牌嚟嘅。啲我哋有低至7折優惠。咁我咧比較中意係金屬框嘅，咁你有啲咩推介咧？金屬框可以試下隻 IC Berlin 啦。嗱，呢隻款，呢啲款咧佢會比較輕巧啲，同埋成隻款係冇螺絲嘅，咁戴上去都有時尚，比較時尚啲。誒，又係喎，因為我真係未試過呢種咁樣嘅款式。嗱，我哋樂雅視光咧作為賽斯官方授權店，咁梗係要有強大嘅品牌背書啦。你睇睇我哋呢面牆。咁店裏邊咧，我哋提供開雅鏡片、尼康鏡片、依視路鏡片等等國際大品牌嘅。咁就呢副啦。哦，好啊，咁我安排個驗光師幫你介紹下鏡片啦。好啊。嗱，呢個我哋嘅驗光師蕭生。呢4個都係國際牌子嚟嘅，呢幾個都係可以打3.5折嘅。我哋依家賣得最多嘅呢個牌子。之後鏡片嘅話就1000蚊送少少嘅。其實數碼鏡同埋藍光係邊個會好啲啊？數碼都係有藍光嘅，藍光係一個膜層嚟嘅啫，數碼係一個片種。但係佢哋價格又差唔多。係差唔多。咁我梗係要揀翻呢個好啲啊！係啊，就揀佢啦，就揀佢啦。咁我哋真係到先。好。作為眼鏡店啦，咁啊驗光流程咧係好有核心力嘅。我哋有 AI 嘅驗光測量儀同埋賽斯專業嘅儀器，能夠精準採集到面部嘅數據，測量瞳距、測量瞳高同埋傾角嘅數據。呢啲數據收集完之後咧，我哋作為做一個個性化訂製嘅依據嘅，咁啊確保每個鏡片咧都適合翻每個人嘅用眼嘅習慣。驗光師咧，我哋會1對1為你服務嘅。咁我哋啲驗光師咧都係有豐富嘅經驗嘅，咁佢使用儀器啦，去收集翻你嘅數據啦，結合翻客人實際嘅需求，提供翻1對1嘅驗光服務。無論青少年近視、防控，還是老人家嘅漸進眼鏡咧，驗光師都可以俾出專業嘅意見俾你，做一個個性化訂製鏡片。根據翻驗光嘅數據，我哋可以選擇日本豪雅鏡片、日本尼康鏡片、法國依視路鏡片等國際大品牌，全部都享有3.5折嘅。賽斯鏡片咧，我哋仲會有節上節優惠。鏡片訂製過程完全透明，顧客全程可以參與嘅。
睇項目啊？哦，可以啊。可以嗬。上邊、左邊、下邊、上就係咁樣睇。啊。帶隻行下。去睇下。你帶俾我睇下先。嗱，度數咧，我哋有1個月嘅保障嘅。如果1個月之內咧度數唔適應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免費重新覆光同埋更換鏡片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咧攞眼鏡咧，我哋仲有清洗液啦、螺絲刀啦、鏡盒啦同埋鏡布，咁送翻俾你嘅。如果唔方便過嚟嘅話，可以自己喺屋企啦保養下副眼鏡嘅。咁最好咧，建議都係嚟翻我哋呢度樂亞視光啦，因為我哋度有專業嘅儀器，有專業嘅工具去幫你去調校翻副眼鏡嘅。樂亞視光作為全國嘅一個連鎖品牌，我哋提供終身保修同埋終身保養呢個服務，保證翻你副眼鏡終身保持翻最佳嘅狀態。今日行完呢一輪流程咧，我哋已經感受到佢哋嘅專業同埋用心啦。如果大家都喺度為一間值得信賴嘅眼鏡鋪嘅話，樂亞視光絕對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喎。我哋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咁記得關注我哋 OpenRice 大灣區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